我哋首先想整一個氣球嘅話，咁我就俾一個你哋睇下啦。呢個氣球嚟嘅紙氣球啦，其實好容易整㗎。呢度就係吹嗰啲氣入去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首先開始，先用一個正方形嘅紙，咁樣接成一個長方形，咁樣啦，要整個痕出嚟。跟住呢度，如果你哋驚呢度咧好難整嘅話，你哋可以先你哋咧就呢度係非常之難整嘅，咁樣呢度係咁嘅，咁樣接個角，接一個三角形出嚟，變成咁噶啦，就係咁嘅。好，另一面咧都要整呢度，我哋可以從呢個角呢度整接尖佢，跟住就簡單啲噶啦。跟住我哋用一邊啦，咁樣接去另一個角度，跟住另一個角，即係呢個三角形呢隻角咧，亦都要嘅，咁都係咁啦。我先呢度咁樣俾你睇住先，咁樣會方便啲，就變成咁啦。後邊都要噶，跟住呢度咁樣接，跟住另一隻都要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喺度接一個細角，應該睇到。跟住另一個咧都要，跟住就變成咁噶啦。跟住到另一邊都係要咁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就睇下呢度啦，呢度有個嘅，咁我哋先接個角。跟住呢度用個手指咁樣插入去，跟住再攝入去，總之可以攝到入去就得嘅，唔理你哋用咩方法啦，因為咁樣會穩固啲，就係咁噶啦。跟住另一邊都係咁啦，就咁啦，後邊都要嘅。得啦，變成咁噶啦。哇，得啦先嚇。OK， 就變成咁噶啦，就可以吹啦。咁樣講起身，你睇下呢度，咁樣講起身呢度有個窿，跟住咧就用口吹入去啦。或者你哋想簡單啲咁樣攝入去手指度，跟住咁樣。不過咧，吹會比較靚啲嘅咯，咁樣就可以嘅啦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吹啦。好啦，我已經吹完啦，就係咁嘅。而家我有兩個啦。好啦，我而家要介紹下我下一次會做啲咩俾你哋啦，教你哋整啲咩，就係用呢個紙，一個紙，跟住就整成呢個好似一個嗰啲爪咁啦。跟住佢可以咁樣變成一個嘴，跟住另一邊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已經完畢啦，多謝大家。